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小海。今日咧同大家拍片分享一下啦。住喺馬六甲嘅居民啦，如果你住喺市中心咧，其實最大嘅一個娛樂或者景點係啲咩咧？就係屬於馬六甲嘅雞場街啦。咁咧，如果住緊馬六甲嘅居民們啦，可能咧就唔會成日都行雞場街啦。咁但係咧，遊客嘅話咧，真係的而且確咧係好中意行雞場街㗎。咁因為呢一度咧有好多一啲嘅文化遺產啦，亦都好多博物館啦，同埋好靚嘅打卡地方。咁所以對於遊客嚟講咧，都幾吸引嘅。咁所以今日咧就係用一個馬六甲居民嘅身份啦，因為我都有喺度住嘅。咁咧就係帶大家咧去遊覽一下馬六甲嘅雞場街啦，好冇？因為其實咧就係講開咧都有啲慚愧啦，即係嚟咗馬六甲咧，即係馬來西亞嘅馬六甲住咧，其實都有一段嘅日子㗎啦，咁都有幾年嘅時間啦，但係真係冇確實地咧就係好認真咁行雞場街。因為雞場街呢一個地方咧，亦都係著名嘅旅遊區啦。咁佢其實咧就唔係一條非常大嘅街道嘅，但係咧佢就真係因為太多嘅遊客啦，並且咧亦都係好難去揾到呢一個嘅泊車嘅地方。咁所以因為好難揾 parking 啦，亦都係著名嘅旅客區啦。咁所以咧本地嘅人咧就真係可能甚少去行㗎啦。咁但係咧，作為住喺呢一個馬六甲嘅市中心咧，我自己係作為一個居民咁樣嘅身份啦，都冇行過，認真咁行過個雞場街咧，就真係唔係幾好意思嘅。咁所以咧，今日呢條片咧就係我有一日咧就抽空咗少少時間啦，就係好仔細地行一行呢條嘅雞場街。咁當然啦，亦都有好多鋪頭咧未完全開放晒啊，因為我行嘅時候係早上啦，亦都係閒日啦，咁所以咧就未能夠行到晒所有嘅雞場街啦。咁但係都係叫一個嘅片段咧，影下俾大家睇下啦，雞場街嘅日常係點樣啦，咁就係俾大家了解一下雞場街。咁如果你嚟到馬六甲玩嘅朋友們啦，都可以去行下呢一條嘅文化街。我哋而家事不宜遲，即刻去片啦！好啦，今日咧就帶大家嚟行一行馬六甲嘅雞場街啦，因為咧住喺呢度嘅人啦，其實佢會感受到馬六甲呢個地方啦係幾特別嘅，因為佢會有一種獨特嘅文化風情啦，同埋呢度會有好多古舊嘅建築啦，咁所以今日帶大家係行一行著名嘅雞場街啦。呢邊咧都有好多唔同嘅美食嘅，例如好似我依間啦都有食雞飯啦，因為馬六甲都真係好出名雞飯，同埋周街咧都會有得賣呢個馬六甲椰糖㗎啦。咁我依家咧因為係好早嘅時間啦，大概係9點幾10點，所以喺街上邊咧就唔算好多人嘅。佢週末嘅時候咧，其實係最多人嘅時候嘅。係啦，因為佢每個星期好似拜五、拜六、拜日啦，佢都會係封住條街啦。夜晚嘅時候，咁跟住之後就會擺好多小攤檔出嚟㗎啦。咁但係而家可能較早咁，所以就冇啦。咁同埋值得一提嘅就係咧，呢一邊咧而家越嚟越興啦，就係着呢個涼嘢服啊。咁所以咧，周街嘅街頭啦，都會有呢啲可以租涼嘢服嘅店啦。咁你如果有興趣都可以睇睇啦。咁同埋有好多賣遊客手信嘅地方啦，咁之前都有片介紹過啦，咁今日就唔集中講啦，咁就陪一陪我行逛一下呢一條雞場街，係啦，咁我自己咧都好中意睇呢啲嘅手信嘅，其實即係本地人可能好少會行呢啲啦，咁但係我自己就幾中意，咁但係就的而且確可能係太早，咁所以好多店都未開。咁呢間咧都係我有介紹過啦，陳金福。之前咧都有買過去一啲嘅手信㗎啦，返香港。咁遊客們咧，其實嚟馬六甲行呢條雞場街咧，就我覺得係幾好玩嘅，因為佢都會有好多特色嘅小店啦。咁你可以買到好多遊客嘅東。但係咧，我就唔建議太早嚟，真係，因為而家咧，我覺得都係稍微早咗少少，好多嘅店鋪咧，其實係未開門嘅。咁可能我就行唔到幾多啦咁樣，咁但係 anyway 啦，都帶大家去輕輕感受一下啦。因為佢如果開晒嘅時候咧，其實都幾熱鬧。佢有好多好似賣呢啲榴蓮啊、芒果沙冰啊，之後又有 juice coffee 啊，跟住有呢啲福記餅家啦，就係呢邊好出名嘅一啲烤太陽餅啊等等啦。咁同埋咧有好多呢啲古城咖啡店啦，
係食呢啲嘅肉骨茶啊，食呢啲肉骨茶啊、生熟蛋啊、印度煎餅啊，咁你可以一次過喺度感受埋咯。係啦，我而家就行喺邊難少少先啦，好難拍到。咁同埋呢間咧，我都會好中意行咧，因為係呢一間媽咪嘅店鋪。媽咪店鋪，咁呢度入邊可以整杯麵，同埋好多賣媽咪嘅手信。咁我陣間先至入去睇一睇啦。依家咧就輕輕帶大家感受一下呢一度嘅休閒加寧靜啦，好 chill 嘅。其實行呢一個位置，我自己喺呢一邊其實住咗一段時間，我都冇一個好仔細地行呢個雞場街，因為本地人就知道啦，呢度就好難找 parking 嘅，咁所以冇乜必要咧，我都冇乜點樣嚟呢度噶啦。係啦，咁我就帶大家感受一下先。依家咧嚟到呢度入邊啦，咁其實有好多呢啲嘅小手信店啦，我自己都好中意行，因為佢係賣好多好得意嘅、好特色嘅嘢啦。咁我覺得遊客其實都好中意睇呢啲嘅。即係買下磁石啊，感受下呢啲碗啊、碗仔啊呢啲。咁呢間店咧，其實我都行咗好幾次嘅啦。我自己覺得好多呢啲嘅小東東都好可愛。仲有呢啲刮痧經絡棒添。木嘅嘢啦，木雕嘅嘢啦，呢一間係比較多啲嘅。好多呢啲小東東，係，不過我就不太感興趣。不過呢個燈我覺得都幾好。仲去咗媽咪麵店。如果遊客嚟到馬六甲嘅話呢，其實呢一個媽咪嘅公仔啦、媽咪嘅店呢，亦都係馬六甲嘅手信之一㗎。咁所以呢，值得嚟呢度睇一睇啦。如果帶住小朋友嘅話呢，更加可以體驗做杯麵添。咁呢一度呢，大人小朋友呢，亦都可能買到一啲嘅手信啦，翻到去呢，俾你嘅親友㗎。咁佢呢度公仔啊、精品啦，以及一啲嘅麵食啊、薯片呢，都有㗎。好多都係手信店啦，同埋一啲嘅小店係賣小物嘅，以及一啲小衣服。咁我決定行咗一邊先，定行另一邊。其實佢條街咧就唔長嘅，咁所以咧，我建議大家如果遊客嚟呢邊住咧，其實住一晚咧已經 OK 㗎啦，即係2日1夜，我覺得已經夠玩馬六甲咯。因為佢主要嘅街道咧都好集中嘅，全部都係雞場街嘅呢一帶㗎啦。咁佢四方八面都有好多唔同嘅小店啦，跟住會好多呢啲按摩按腳嘅店，仲有呢啲賣洗粉啦、伴手禮嘅店。由於雞場街咧真係好多旅客啦，所以咧呢邊賣嘅衫咧亦都係偏度假風情嘅，有好多一啲嘅手工衫啦、民族衫啦，咁所以咧嚟到亦都可以睇睇㗎。食榴蓮啦、甜品嘅 shop， 之後咧有好多好舊嘅店啦，以前整衫嘅，好似呢間係賣 gadget 嘅。但係由於太多車啦，所以我都唔係好方便行出去，就變咗好成日都會俾車撞。係啦，仲有一個雞場街遺址公園，依家咧就同大家行一行啦。咁就有呢一個健美之父，咁就都幾多人打卡嘅平時。係啦，咁我都係第一次行入嚟，仔細地觀看啦。咁其實佢就係有個廁所咯，同埋有呢一個嘅銅像，咁所以大家就可以遊客們咧嚟
嚟呢度拍拍照啦，係啦，咁就冇乜特別嘅。咁我而家咧就出翻去先。咁仲有會有 mini show 呢啲啦，咁就可以睇一睇啦。同埋會有好多一啲磁石啊，跟住呢啲古玩、古文物、古玩市場 mini show 又係啦，等陣可以睇一睇。咁值得一提嘅就係咧，呢邊都有好多好著名嘅一啲地標啦嘅鋪頭。哇！呢個好似好正咁喎，夜航特飲啦。之後咧有呢一個地理學家，係啦，地理學家咧都係一個好出名嘅地標之一啦，就係食。仲有呢一個涼茶鋪、公和堂啊。咁雞場街附近都好多酒店，跟住買天珠嘅鋪頭。仲有幾多呢啲國民嘅鋪頭啦 ？Flipper 賣拖鞋嘅。古文物。其實咧行到呢度咧已經係差不多完雞場街。嗱，又有雞飯粒啊，大家咁可以嚟呢度食雞飯粒，同埋呢個 Chendol。古邦土產店都有好多呢啲嘅芒果糯米飯啊、鵝毛啊、曬太陽，又有冰賣，大家。咁入邊都會有好多呢啲嘅小店。俾大家睇啦，街頭街尾其實已經行完㗎啦。咁但係佢圍繞住呢一個雞場街嘅一帶咧，其實都有好多啲嘅仲有啲小店啦，阿嫲好料啦，都係一個出名嘅本地店嚟嘅。咁所以咧就係食下早餐啊，食下嘢咧都 OK。咁所以住喺度嘅遊客咧就方便嘅，係一個步行嘅距離就可以到達嘅一個地方啦。同埋呢一個棚咧，通常咧就係新年啊，有過時過節嘅時候就會好熱鬧喺呢度舞龍舞獅㗎啦。入邊都會有停車場嗰啲啦，但係本地嘅居民都知道其實係好鬼難嘅。係啦，之後就有好多呢啲咁樣嘅特色店咯。我行到一次過行到最前面，之後就行翻過去㗎啦。咁呢一個嘅小涼夜餐館啦，我都覺得係可以食下涼夜餐嘅。呢度都係幾有特色嘅地方。咁呢一個雞場街咧，其實已經係 keep 咗好多年㗎啦。咁係由以前開始啦，到依家。咁遊客亦都可以去睇一睇呢一個又見馬六甲，係一個嘅 show 嚟嘅。間中嚟呢度 feel 佢啲，我都覺得係唔錯嘅選擇嚟㗎。
館。刀博物館咧，其實入邊咧就賣好多刀嘅。係啦，嚟到呢度都已經係一個 ending 嚟㗎啦。咁周邊咧就有好多嗰啲住嘅地方咯。刀嘅博物館咧，入邊咧就賣好多一啲小工具。我就唔入去啦，賣好多嗰啲鉸剪啊、刀叉咁樣咯。係啦，有興趣就可以入去睇睇。另外，亦都影俾大家睇下馬來西亞嘅國民拖鞋 Flipper。咁呢一個嘅拖鞋咧，亦都係叫做大象拖啦。咁佢係大部分都係人字拖嘅 design 嘅。咁呢一個咧，亦都係屬於平價嘅拖鞋啦。嚟到呢度咧，亦都好多遊客會買嘅。除此之外咧，呢一邊亦都有好多 cafe 手信店，而呢一度亦都好多文創店添㗎。我自己就好中意行呢啲嘅文創小店啦，去睇一睇呢度嘅特色工藝品，而你亦都可以買翻屋企咧，作為呢個手信之一㗎。而呢一邊咧，亦都有一啲嘅手信店啦，我覺得係好靚，好適合打卡㗎。咁呢個咧就叫做陳金福，有好多着住咧呢一個馬來西亞嘅涼嘢服嘅人啦，會嚟呢度打卡影相。佢除咗主街之外咧，佢其實旁邊咧都會有好多呢啲嘅特色嘅 coffee shop 啦，同埋一啲嘅小店嘅。其實佢唔淨止喺個 main street 嗰度，即係其他咧佢都會有唔同嘅店嘅。會有好多呢啲咁樣嘅榴蓮冰，呢啲小店，換衫涼嘢服嘅店咯，係啦，呢啲我覺得都幾得意。好多呢啲嘅街啦，都係好多呢啲嘅小店，覺得都係十分之唔錯，係啦，咕喱街。俾大家睇下啦，呢個武媚涼場都好多人打卡。都幾適合遊客打卡，個場都幾靚。跟住都有鄭和嘅將軍啦，1405年嚟到馬六甲。咁呢度咧，沿住咧就係馬六甲嘅河啦。係啊，真係好正㗎，好 chill 㗎。之後咧，你可以坐船仔喺唔同嘅碼頭咧就停泊啦。之後沿住個河邊咧，都係非常之多好靚嘅壁畫，以及咧係好多小店咧，就係食嘢嘅，見唔見啦？咁所以咧都好 chill 嘅喺呢一邊，咁就飲下啤酒，食下 burger，又一日㗎啦。係啦，呢度我就唔詳細講解啦。咁主要咧對面咧就係呢一個嘅紅屋啦。紅屋咧應該大家又係唔陌生㗎啦，係咪先？即係已經見過無數咁多次㗎啦。咁所以咧我就又唔去行㗎啦，因為我都行過好多次。總體嚟講咧，作為一個遊客咧嚟到馬六甲咧，我覺得係會好開心嘅，因為真係好 chill 啦。好舒服、好悠閒的一種感覺來的。而圍繞住馬六甲河嘅附近啦，係非常之多博物館㗎。鍾意熱愛歷史嘅你咧，亦都可以喺度參觀遊覽一整日㗎。而呢邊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多人咧去到紅屋呢一度打卡。所以大家可以試一試咯，因為係食咗成個馬六甲，我覺得係最好食嘅一個選擇。
棟屋附近呢，其實亦都有少少小店啦，你可以坐低食杯嘢，食下 chendol 咁樣。而另外亦都會有賣涼嘢服嘅店。而值得一提嘅就係咧，呢一邊呢都亦都好多 cafe 㗎。對面呢亦都有一間呢叫做 Lost in Malacca， 係一個嘅大型嘅密室逃脫。希望大家咧都中意我今日呢一條影片啦。如果中意嘅話咧，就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埋俾朋友睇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